嘅唔知 French cheese 整。聽講啲生蠔真係好正喎。我呢隻白粥又幾好飲喎。呢個主菜就係 clam 同埋呢個青口 mussel，clam and mussel。18隻嘅超級靚生蠔，咁好似話呢度係 Fanny Bay 啦，呢度係第二隻嘅唔知 French cheese 整乜嘢啦嚇，跟住另外呢個又東岸嘅，再落嚟呢度咧，哇呢個蝦幾靚，哇好大隻啊！頭先佢哋擺低嘅時候，我同老細講咗啦，我話嗱呢一個咧係好靚噶啦，不過如果呢度再擺埋啲乾冰咁樣流出嚟嘅話，仲正。事不宜遲啦，試啊！嗱，你知唔知咧？我食生蠔嘅時候最中意點食啊？香嘅，試一試啦。但係呢度啲雖然係平平無奇一支 Tabasco， 不過咧，原來佢可以好似哇，好似中學生玩下呢個科學實驗咁樣玩嘅，就試下先。好厚肉啊！我中意啲蠔咧，嗰啲真係好似喺海水嗰度即刻流出嚟，即刻食嗰種感覺。啲海水雖然鹹鹹地，係好過癮。你哋得閒都嚟試下。好味，超正。